話我乜你無業遊民啊 friend 喎，即係當然依家唔熟啦，佢咁樣係咁講撚到臭撚晒，講撚到我其他 friend 同翻我講話，佢係戇鳩啊，唔使理佢啦咁樣，即係每個人有自己選擇啦咁樣。咁但係其實我冇嘢嘅，即係我只係覺得好奇怪咯，因為我同佢本身係冇襯嘅喎，但係佢又好睇唔過眼我唔翻工喎，即係我唔明咯，係啊，我唔明咯。咁我諗咗好撚耐，因為嗰個人佢自己翻工啊，翻到甩晒頭髮啊，又失眠啊嗰啲，我就可能覺得佢就有啲投射咯對我，即係可能嘅諗法覺得啊，我咁辛苦，點解你可以咁啊咁樣咯？係啊，咁但係佢唔記得咗佢自己揾四五雞係嘛？我話揾萬零蚊咁樣，佢唔記得咗呢樣嘢咯。係啊，咁冇得講喎。咁你揾嘅錢多過我咁多，咁你嘅人工係包埋甩頭髮噶嘛？係咪先？屌你，你唔可以咁樣去憎我噶嘛？因為咁樣，即係我對你冇影響，冇傷害到你嘛。我冇剝削你任何嘢，我亦都冇去呃你錢，冇做任何對唔住你嘅嘢咯。我係唔明點解有啲人會對於唔翻工嘅人會有個怨恨喺度咯。我唔明白無業遊民呢件事得罪咗你乜撚嘢喎？我又冇，譬如你話我有小朋友，生咗小朋友，跟住我無業遊民唔撚你啲細路，咁你可以屌鳩我喎，但我冇喎。咁有咩問題咧？其實我係唔明咯。